收你出嚟。係，恭喜晒先，首先恭喜晒你哋，祝你哋生意興隆。好，多謝多謝。扎花啦，係啦，恭祝你咧開張大吉，生意興隆，幫更加多嘅女士們辦理。好，多謝多謝。咁我哋其實喺香港1989年去開業到而家啦，咁我哋嘅創辦人啊，胡芬利校長，咁我就係呢個NGB 海麗嘅 CEO Paula。咁我哋今日係其實開張嘅時間都好多謝傳媒嘅朋友你哋嘅蒞臨啦，咁同埋都好多謝阿 Yuki 啦同嘉莉你哋嘅蒞臨啦。咁今日我哋其實最主要係想分享翻我哋喺過去個1年裏面，我哋透過呢個分精嘅療法啦，再加埋我哋現代嘅科技去演繹成我哋自己其中品牌一個嘅特色。咁就係我哋嘅療癒三寶啦。咁我哋嘅名稱都係由有機入心啦，咁最主要都係由喺我哋嘅內至外去調理，咁都同埋我哋去幫助我哋嘅女性啦，譬如有經痛啦、手腳冰冷嘅，其實都好啱用嘅。其實我覺得女士們係一定要做美容嘅，係每一位都要扮靚嘅，因為我覺得即係隨住而家啦，我哋嘅科技真係非常之發達啦，咁啊同埋啲即係我哋嘅壽命又長咗，所以我哋要 keep 住靚嘅時間亦都係耐咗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而家真係好好啦，有好多一啲好即係好好嘅一啲美容儀器啦，好好嘅療程啦，俾我哋去做咧，係好方便地咧，我哋係好簡單地咧就可以咧將我哋個美貌嘅年齡咧係越嚟越拉得長。我都好認同 Paula 講嘅嘢，因為有陣時我哋有機會係淨係着重於外在嘅嘢啦，咁就會忽略咗其實內在嘅調理都係好緊要，因為有陣時有啲嘢就係要由內而外咁樣去散發出嚟，咁有陣時太過淨係注重外表嘅皮膚，忽略咗裡面嘅一啲血液循環啊各樣嘅話，其實都會好影響面色咯。